銀座二期新開嘅，啲機鋪嚟嘅應該係，好大嘅喎，Tops 啊應該係咪讀？好多機喎，乜都有喎，啊薯片都有喎，嚇噴潔亦都有喎，哇行唔到好多人啊！食嘅有，玩嘅有喎，哎呀好得意啊！呢個咩公仔嚟㗎？食嘅都有喎，哇好犀利，哇都好多人喎，人氣好盛喎。天水圍啊，銀座二期啊，哇好大喎，行極都有嘅喎，嚇杯麵都有喎。有朱古力，阿姐姐補充緊啲貨，有零食，啊雞仔麵啊！哇！好多都好大喎呢度，哇都好多機喎，幾十部機喎，一玩到人哋真係抽到喎，好似係嘛？睇下抽唔抽到？哎呀得啊得啊！哎呀跌翻！哇！好大個公仔啊！呢個我睇唔晒咁多喎，唉唔影咁多啦，太多。